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 Terence，收拾咗少少心情啦，咁就都要做翻啲嘢貢獻俾大家嘅，咁聽日就跑夜馬，咁跑發谷B 跑道，咁啊9場馬嘅，我今次講唔晒咁多噶啦，順住落啦，我講住頭兩三場先啦，好嗎？咁就先講第一場。第一場咧，你會見到我咧間咗2號完美演繹啦，3號傳承者啦，7號太陽高高啦，9號極速之子同埋11號嘅朗日雪峰。咁哇！咁你會問5隻馬喎，聽人士哥哥5穿10啊？容許我逐隻講啦。咁其實我睇翻啲記錄咧，點解阿丁冠豪同埋阿黎超星咧會黑咗嘅咧？因為呢兩個馬房都冇贏過今季嘅5班賽事嘅，不論沙田或者發育谷，咁所以呢兩個係優先不理嘅。咁同埋你睇翻我今日嗰個封面咧，其實就係我會着，因為啱啱禮拜日阿蔡神就贏好多馬啦吓，咁好可惜啊，做唔到三寶啊，得個10幾蚊三寶安慰獎啦，唔知你有冇中啦？咁自在開心嘅啫。咁就睇少兩隻馬啦，睇少兩隻馬咪睇下其他馬咯。咁其實我第一隻會睇嘅就睇極速之子嘅。咁你會話喂，姚本輝上次用貝之人先贏到嘅啫喎，喺沙田同湯散得唔得噶？咁我要說服自己，要說服大家啦。咁我咪睇下湯散有冇幫姚本輝啲馬上個名咯。咦，有嘅喎，一次跑第2，一次跑第3，兩次都喺發育谷嘅喎。一次就係即係啱啱過去嘅12月26號私家3欄嗰度，鑽石寶寶跑第3。另外咧，剛過去嘅禮拜3夜晚咧，鑽石翱翔又跑條 Q 喎，哇！一隻20倍，一隻14倍嘅喎。其實個跑法好簡單嘅啫，佢就算係冷門咧，低班馬始終都係佔咗個先機，係好重要嘅。我成日都話低班馬，如果佢有後勁追到馬，佢就唔會係低班馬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你一定要嗰隻馬本身要有啲前速嘅。咁睇翻隻極速之子啦，其實佢上次沙田咧，佢都唔使跟咁後嘅。咁照計，沙田就係嗰班馬，即係5班嚟講啊，嗰班對手啊，去到發育谷又係嗰班馬。咁我冇理由即係贏得沙田，即係轉咗個場，對手不變嘅時候，即係當踢波咁啊！主場作客，你贏佢就無分主場作客噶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呢個姚本輝加湯寶新咧，就應該有啲賠賽率嘅。第一場幾多倍啊？29倍喎，一定要拖，唔得一件事。咁另外咧，你會見到我其實有3隻馬咧係特別 highlight 嘅，有完美演繹啦、傳承者同埋太陽高高。好老實講，5班呢扎馬都係妥妥噶啦。你話如果睇近績咧，冇隻揀得落手噶啦，因為佢哋通常都係跑4-4-5-5嘅，即係我講即係近5場6場啦。嗱，譬如完美演繹最叻嗰次都係跑第4，傳承者最叻都係跑第5啊、4啊咁樣。咁就太陽高高啊，其實太陽高高可以俾多少少資料大家嘅，佢都係跑第5，但係嗰次嗰個跑第9啊，其實佢係自己嗱，如果你有時間你自己睇翻條片咧，其實都係周俊樂騎嘅，佢就係有心咧，隻馬要走一啲山位嘅，即係佢雖然係唔知出閘冇幾耐就已經壓住3-4位，但係佢都盡量唔貼條欄噶啦，
即係第二碟有遮擋嘅，但係好即係好唔好彩咧，入到直路咧就掹唔到出嚟啦。咁啊硬食三文治啦。咁啊成隻拎起嘅，即係人哋衝到火紅火綠嘅時候，佢就拎起咗隻馬，咁所以就輸咗。我嫌佢嗰場馬保守得滯，如果有機會嘅話，譬如佢今次嗰個位置咧，9檔嘅局搶啊，我希望佢再懟前啲，因為呢隻馬我睇過啲腳法咧都冇乜衝刺力嘅，鬥攬嘅啫。呢隻應該係長途馬嚟嘅，鬥攬嘅啫。希望就減分減過龍啦，即係跑短啲路程啦，即係大家鬥攬冇 dash 嘅話，咁啊睇下攬唔攬到人哋啦。咁傳承者就係真係有少少後勁嘅，呢隻反而有少少後勁，但係就成日要一用隊前少少咧，即係去到5、6位、6、7位入直路咧，嗰個衝刺力就麻麻，即係可能你要睇下班德禮有冇本事可以直路揾到條私家路啦。即係嘢爆上嚟啦，咁都係唔可靠噶啦。咁幾多倍啊？得5倍啊！完美演繹有13倍啊！即係其實如果我即係5隻馬裏邊2隻比較中意嘅，一隻就係奇速之子，一隻係完美演繹噶啦。完美演繹巴道，你話哇134磅嘅巴道，你唔好諗呢啲嘢住，你就要諗一樣嘢。而家係第5班。第5班咧，我就當係鬥攬嘅啫，除非前面有隻馬狂放啲傻仔狂跟啦，咁啊，即係變咗去到直路嗰陣時就兩堆馬換位咯，前面嗰啲就恨晒後邊啲馬就湧晒上嚟，即係個視覺效果係咁，就其實唔等於佢有衝刺力。咁啊，完美演繹其實要交代嘅，我覺得佢都試過落過飛嘅，咁就。同埋佢起碼唔使跟咁後啊！佢試過跑第4嗰次輸3個馬位都喺中間嗰度嘅。雖然而家係加咗好多磅，但係真係對住下邊嗰啲就只要有決心嘅話咧，個檔又唔係差咧。因為上次我佢輸好遠嗱，你睇翻個記錄啊！佢上次輸好遠嗰個跑第10咧，其實佢係唔知做乜鬼咧，全程喺最外碟嘅。咁喺對面直路嗰陣時，無端端諗住中間諗住走甩戰術，可以走甩晒佢哋啦。但係入到直路散晒咯，即係唔可以一鼓作氣咁樣走，因為你一走嘅時候，如果撞啱對方帶頭嗰隻馬一齊加速嘅時候咧，你就一定頂唔到佢最尾嘅。咁所以呢個就要睇下阿巴道再企隻馬會唔會有少少。改變戰術啦，即係唔好話中間走甩啦，即係淨係又好似太陽高咁樣咯，擺前啲走啦，鬥攬希望攬贏啦。咁啊好，講到8分鐘啦，咁就第一場講完啦。第二場啦，跑1000米，1000米咧，咁啊，正如我頭先都提過，不過第一場就冇乜嗰個效應嘅，因為同寶寶我唔係好中意，又長又短咁樣。呢場反而有嗰個效應喺度啦，就係嗰啲師徒啊關係效應啊。咁啊，我好中意羅富全呢隻英雄豪邁嘅，睇下幾多倍先，有7.8倍，加埋佢個好拍檔蔡明少。我覺得呢個係出擊嘅好賠率咯，因為我成日都咁講羅富全啲馬唔好買熱門嘅，5倍樓下唔好買，5倍樓下買菜都唔買佢啦，係咪先？師傅梗係勁過徒弟噶嘛，係咪先啊？嗱，希望我冇講錯啊！如果計時速同埋末，即係最後嗰600米嘅衝刺力咧，佢都係要留到最後衝嘅。咁啊，因為前面一定好快，冇理由1000米慢慢，即係點講啊？慢慢 settle 隻馬噶啦，一味大家係鬥衝啊，咁所以佢會有少少形勢上嘅着數咯。但係就1000米就問追啲嘅，因為上次都係追唔到啦，都輸個零馬位啦，同埋排12檔關係啦，一定要縮到好後啦。咁如果今次個檔咧馬又少啲
當在外都唔緊要啦，易啲揾位啊嘛。因為如果你扯得散嘅，其實中間會有多啲空位啊。你最多都係易跌嘅啫，除非你蔡明少真係完全唔識跑浮谷嘅啫。但係勝出率嚟講咧，你會見到騎師嗰度咧，我會 highlight 咗啲名嘅。其實除咗潘頓同埋阿布文啊、艾杜蘭之外咧，其實霍雲星啊、田泰安啊、潘明輝呢啲跑浮谷咧係有一手嘅。咁當然好似我之前嗰條片都講過，艾少利都係浮谷好贏到好多頭馬嘅。喺沙田佢咪贏好多頭馬嘅啫。霍雲星都係嘅，你唔好有個錯覺以為霍雲星喺沙田贏好多馬，其實霍雲星啊、艾少禮啦、潘明輝啦、蔡明少啊呢啲咧喺浮谷係頭馬數字比較多啲嘅。咁就因為號碼要啦，你有呢隻初出呢隻五閒字嘅好多利高，咁試集試沙田1000米直路都肯追馬嘅，咁同佢試集嗰啲馬都初出都贏咗啦。嗰隻咩嚟噶？唔記得咗添，睇翻先啊！嗰隻係譬如話飛來閃耀嗰啲都喺沙田直路都有表現啦，都衝翻個第4、第5啦。咁就佢試集都係贏嘅，沙田1000米直路。OK 嘅，即係呢啲係粗好啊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唔會跑，唔會跑沙田1000咁搞笑。贏啲舊馬嘅都 OK 嘅，有說服力嘅個試集都。即係呢個班有機會贏嘅，但係會唔會上到更高班次就睇下個練馬師嘅功力啦。咁就呢啲系統嚟㗎。藍色呢啲係系統嚟嘅 system，you know， 咁所以你又要睇住啦。另外呢隻初出跑第5嗰陣時，我都有買嘅顏色之王，都係跑1000直路嗰隻爆隻過8倍嘅標誌咩極光啊，唔係68倍，唔係過100倍，68倍。佢跟住跑第5嘅，佢曾經出過頭嘅，但係就俾人過翻。咁會唔會換咗轉彎跑道會唔會好啲咧？咁都係草煲都唔熱噶啦。咁啊，相當唔錯啦呢啲嘛。咁環宇風采OK 啊。今季如果我冇記錯，今季係同呢個魔術控制串個 Q 噶嘛。雖然就出得冇咁密。咁呢條 Q 我都中過嘅，唔係 sorry，同大老窩串 Q 呢個我都中過嘅，都唔錯嘅。再之前咧就係同魔術控制串位置 Q 啦。咁其實級數就應該冇問題嘅，不過係要咩重磅咯。但係如果係布文去騎重磅馬，我覺得就唔使太擔心嘅。咁所以呢場反而可以大膽啲，就1號環宇風采。3號顏色之王，6號好多利高，7號英雄豪邁。如果做膽我就會1、7兩隻是但一隻做膽咯。始終呢啲贏過啊嘛，係咪先？英雄豪邁贏咗幾多場啊？即係里程都夠嘅 ，OK 嘅，經驗亦都充足嘅。好啦，第2場講完啦，咁啊第3場啦。第3場就4班1200米。呢場咧，哇！呢個系統啊，成個系統喺晒度啦。五閒志啦、容天鵬啦、羅富全啦、毛偉傑啦。咁咧，你見我已經揀咗凝聚美麗啦、越進知己啦。咁啊，但係係咪福星應該唔夠呢兩隻跑嘅，最高同埋呢個競進天下跑嘅。競進天下呢個班就一定係位置機會居多噶啦。咁凝聚美麗其實上次咧佢入直路嗰陣時咧，其實係要修正嘅，但係都衝得好勁下。而家11倍，即係呢場跑第5呢場咧，其實佢係要修正嘅。但係睇翻嗰個直路嗰個片段啦。
嗱喺呢度衝緊嘅時候咧，電源支區咧就打下，突然之間內閃，咁啊干擾到佢。咁其實大家都衝緊勁馬心，衝緊嘅時候，佢咪要再修正再衝。其實個衝勢係絕對可以贏到勁馬心嘅，即係遲早贏噶啦呢隻馬。加埋無偉傑就唔會隻馬忽龍忽蟲咯，呢個絕對值得信賴。11倍博開齋 OK 啊，同埋美麗係呢排都好旺。越進知己就冇啊，又係屁事馬，即係其實個情況同睇下先，佢個情況同電源支區差唔多，但係電源支區因為老啦，如果你做咩135磅咧去搏咧，你讓人哋10磅喎，我覺得越進知己咧應該係可以贏呢個電源支區嘅。同埋如果計翻個時速咧，其實就係講緊越進知己個時速係相當好嘅，但係就係問題咯，又係要留到好後衝咯。如果你又掟出大外檔啲田泰安跑道嘅，咁就未必追得切噶啦。即係以講衝刺力嚟講，佢同埋呢個凝聚美麗係我覺得係最強嗰兩隻啦。屁士王啦，勁進天下啦，銳高其實如果繼續用黃志宏騎咧，我諗會更加好。但係你如果咁樣叫做強配咧，我又覺得即係好似唔係幾好投注咯。咁但係換翻個賠率翻嚟咯，因為你覺得黃志宏揀呢隻嚟騎啊嘛，咁佢同希斯合作都唔錯啊。咁冇辦法啦，兩隻都拖咯，咁所以咪呢場咪3號啦，凝聚美麗啦，博開齋啦，5號越進知己啦，9號勁進天下同埋10號銳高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要我買隻馬 win 嘅咧，凝聚美麗啦，或者係勁進天下啦，因為勁進天下試過幫我中呢個好懶嘅位置 Q 嘅，嗰陣時穿嗰隻醒目乜鬼嘢？等陣先啊，跑第3嗰啲楊明倫騎嘅醒目先驅咯，咁先到大飛跟住都贏啦。咁其實如果咁計，其實佢輕磅都可以啊，但係又係嗰個問題咯，又唔知點解楊明倫唔騎咯，即係騎精明勇進咧，照計就唔夠抽噶啦。呢啲係夾硬逆配嘅，咁所以有少少瑕疵喺度咯。好啦，講咗17分鐘啦，咁暫時分享住3場個賽事我嘅選擇啦，我都係咁買噶啦，咁希望大家同我一齊有錢收啦，同埋好多謝你哋關心啦吓，我會盡我辦法去調整自己個心態啊，克服而家嗰個困境嘅，冇所謂啦，咪送外賣咯，講住咁多先啦。好啦，再有第二條片再講埋其餘場次，係咁先。